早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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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早晨啊！10月10號星期五嘅早上又嚟到小週末啦，有假期啊，咁加埋埋咧，就好似好快又放假咁啊，幾開心係咪？好，今日嘅室外氣溫係介乎喺27到32度啊，相對濕度係60%到85%嘅，吹東風3至4級，日間天晴啊，秋天啊過咗中秋都32度啊，得把遮啦，唔好曬親啊！好，讚美耶穌。一首輕快嘅歌。昨日、今日，直到永遠，耶穌不改變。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榮耀歸主名啊！榮耀歸主名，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天地萬物都改變都好啦，耶穌係唔會變，都係咁愛我哋，咁有能力啊！昨日、今日，直到永遠，耶穌不改變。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榮耀歸主名，榮耀歸主名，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昨日、今日，直到永遠，耶穌不改變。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榮耀歸主名啊！榮耀歸主名啊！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再嚟一次喎！昨日、今日，直到永遠，耶穌不改變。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榮耀歸主名，榮耀歸主名，天地萬物都要改變，耶穌不改變。我哋嘅主係永遠都唔會改變嘅。今日我哋睇希伯來書。好，因我們的大祭司並非不能體恤我們的軟弱，他也曾凡事受過試探，與我們一樣，只是他沒有犯罪。所以我們只管坦然無懼的來到施恩的寶座前，為要得憐恤，蒙恩惠作隨時的幫助。希伯來書4章15至16節。呢度講到呢，就係我哋大祭司，邊個係我哋嘅大祭司啊？就係耶穌基督啊！佢係點樣嘅呢？佢並非不能體恤我哋嘅軟弱喎。即係有時候我哋覺得，神啊，你唔明㗎啦，我好辛苦好慘啊，係嘛？其實佢明嘅，呢度寫得好清楚好清楚嚇。佢唔係不能夠體恤嘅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即係佢可以體恤啦。OK，即係耶穌體恤我哋嘅軟弱，點解呢？因為佢曾經凡事受過試探喎，因為佢自己經歷過，佢係凡事。All things 都受過試探。耶穌受過啲咩試探啊？最直接嘅睇到咧就係呢個嘅受魔鬼嘅試探啦，係咪？呢個就來自外面嚟嘅試探，一啲嘅軟弱，令到意圖令佢軟弱嘅嘢。佢亦都受過內在嘅軟弱喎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有身體又會疲乏啦，係咪？去上十字架之前咧，喺呢個客西馬尼園嘅禱告又好痛苦咁啦，係咪？受過晒所有試探嘅，但係有一樣嘢
係同我哋唔同，只是他沒有犯罪，佢全部贏晒。咁我哋而家所經歷嘅嘢，耶穌係能夠睇出嘅。佢唔係話哎呀你好可憐啊，好慘啊，唔係咁樣啊。佢嗰種嘅深層次嘅感係叫做身同感受。今日如果你見到你個朋友或者弟兄姊妹啊，佢好唔開心啊，喺個極度困難裏面，你同我我好了解，我明白你嘅痛苦嗱，未必真係了解明白嘅，因為你唔係佢啊嘛。OK。就算係你佢經歷嘅嘢，你曾經都經歷過，都未必等於你一定能夠理解佢啊，因為個個人係唔同噶，明白嗎？但係耶穌就唔同噶啦，耶穌真係身同感受，因為佢所受嘅試探、所受嘅痛苦超過我哋。OK，咁所以當佢話佢唔會睇出我哋軟弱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佢係身同感受係真實嘅。我哋而家面對幾咁大嘅困難都好，耶穌都身同感受，佢係有能力幫助我哋去越過呢啲嘅痛苦。因為喺第16節就咁講啦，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嚟到施恩寶座嘅前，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。施恩寶座喺邊度嚟㗎？擺咗喺邊啊？喺聖殿裏面嘅至聖所嗰間房啊嘛，係咪？聖所同至聖所有兩格噶嘛，個聖殿中間有個好厚嘅布幔隔開咗噶嘛。至聖所裏面咧冇人入得去㗎，只係大祭司一年一次帶住祭牲嘅血入去嘅啫。因為至聖所裏面有約櫃，約櫃上面有施恩座。喺新約嘅年代即係耶穌被釘十字架嘅時候，呢個嘅咩啊？布幔就裂開咗啦，條路通咗啦，唔使要等大祭司去替我哋嘅贖罪，自己行過去得啦，坦然無懼入去，因為羔羊嘅寶血遮蓋我哋。去到神嘅同在裏面，施恩寶座嘅前，等於可以點啊？隨時嘅得到佢嘅幫助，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。嗱，當然隨時呢個字嘅希臘文咧，就係及時咁解啦。咁有啲嘅聖經或者都會係講到譯做及時嘅幫助嘅嗱，但係隨時都冇問題嘅。其實喺我哋個感覺上面咧，如果係及時嘅幫助咧，就硬係有少少覺得神好似特登等到最後嘅一秒先嚟幫我咁嘅。咁當然唔係啦。咁隨時嘅幫助亦都係譯得冇問題嘅意思，就係話因為神真係隨時隨地 ready， 佢準備好嚟㗎啦。喺最適當嘅時候，佢就會幫助我哋。咁所以而家你正係面對緊任何嘅困難都好啦，耶穌經歷過嘅，佢體恤我哋，佢憐憫我哋，唔係可憐啦，係即係呢個中文字啊，呢個微妙之處。你個英文叫 sympathy， 唔係 pity， 即係一種同理啊。OK， 完全身同感受。佢勝過咗呢啲嘅試探，呢啲嘅軟弱，佢有能力幫助你同埋我去得勝，呢個係絕對嘅事情。所以我哋盡管嘅去佢施恩寶座面前向佢傾訴。親愛的主，我哋感謝你，我哋讚美你，我哋知道咧，你就係嗰位大祭司，你一次獻上自己就成為永遠嘅祭。我哋靠住你得生，靠住你得救，靠住你得幫助。主，我哋而家所面對嘅嘢，你經歷過，你知道，你身同感受。主，求你親自嘅臨在，幫助我哋勝過一切嘅困難。主啊，我哋讚美你，願你嘅寶血遮蓋我哋，醫治我哋身體一切嘅疾病。你就係最大嘅醫生。願神蹟臨到，供應我哋一切嘅需要。我哋相信你。主耶穌繼續將你嘅愛傾倒喺香港，我哋多謝讚美你，因為你好錫香港。主啊，我哋願意你嘅愛更多嘅臨在，聽我哋祈禱，因為有祈禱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，阿門。好啦，咁就祝福大家有健康、開心、奇妙嘅一個週末啦！禮拜日早上9點鐘，我哋有主日崇拜；下個禮拜一同樣時間，我哋會有靈修。
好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